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係2026年4月14日星期二，我哋日分析嘅環節，咁就一齊嚟回顧下大市嘅走勢。免責聲明：本頻道所有內容純屬技術分析及個人觀點，分享及教學用途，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、買賣推薦及指示操作。金融市場交易涉及高風險、價格可升可跌，個案走勢不代表未來表現。所有投資決策應自行負責及諮詢持牌財務顧問。好，美元有講過呢個區間震盪啦，跌破條趨勢線，落到嚟呢度做一個震盪，跟住然後突破，咁就繼續向下行。係啦，如果呢度操作就真係突破嘅時候入場嘅啫，可能只是放呢啲位置，跟住然後再向下睇。可能1:1。如果要操作就咁，但係即係波率唔高呢啲咁嘅操作就咁都冇做到嘅。日圓繼續走弱啦，見到個市場都好熾熱。跟住美股依家係10:15開市啊，咁佢就繼續向上走啦。我哋可以再重新畫嗰啲線。睇睇佢嘅係咩走勢，咁之前有講過，呢度抽翻上嚟嘅時候可以睇相咯，同埋佢破條趨勢線嘅時候係優先向上睇啦，係啦，一破條趨勢線佢係大 gap up 上嚟，跟住就一直都係一個好窄幅嘅區間調整上咯，係啦，咁就如果喺呢啲位置冇入場咧，咁就其實一路都係高追嘅，咁就。依家上望第一關咧，就一定係29,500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就係6,950，跟住第二關就係7,000㗎啦，係啦，都係向上睇啦。跟住納指望一望雙頂，又雙頂啦，咁就睇翻呢一關阻力。佢連最近嘅呢一關嘅阻力都突破埋啦，咁係可以係向上望。而家佢有一個咁大嘅空間可以潛在回報喺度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細少少，都係 gap up 上去啦。今日咁就跟翻個大市去操作啦。恒生指數突破咗呢個橫行區間，先前呢，之前都要做個頭肩頂啦，跟住落翻嚟，清咗下面嘅流動性或者叫做試多次底啊嘅時候，都係破開趨勢線嘅時候，我同埋突破呢個區間嘅時候，我希望佢係回踩落前頂啦。咁佢冇，佢踩條趨勢線上，咁佢踩條趨勢線上呢度做咗個假突破，跟住做一個回測，係啦，驗證咗呢個假突破，呢個回測係驗證咗呢個假突破嘅，咁就繼續向上睇，咁我應該聽日都係向上睇嘅恒生指數。雖然有條趨勢線壓住啦，但我睇夜期佢就應該係突破咗㗎啦，係啦，係突破咗啦。呢個假突破，呢個假突破回測咯，向上突破咗啦。夜期就跟住上證嘅阻力位置都收復埋啦。咁就而家下一關就係4053點呢啲位置，係啦。咁就整體個市場氣氛都係幾熾熱啦，真係。咁就大家可以嘗試下操作，睇有冇啲順勢嘅方向做啦。因為佢 keep 住見到都係俾翻條線佢先，係啦，回踩條前頂咯。有講過佢回踩翻前頂，可以向上去睇啦。佢回踩完前頂嘅時候就一頂高於一頂，係啦，佢一頂高於一頂。呢度有嘗試做一個阻力嘅，但佢下跌嘅力量唔強，咁就向上走。跟住去到金，黃金就下一關阻力喺呢度。咁我又畫過就係佢下行通道啦，有條趨勢線啦，係啦，類似係咁樣啦。
咁就細啲嘅攤分咧，就呢度有個阻力啦，行緊一個楔形，咁就破咗趨勢線，係啦，破咗趨勢線，揾個點先，係啦，破咗趨勢線嘅時候，下方最近呢個 support 喺度，咁佢有 support 度上翻嚟，咁證明咗呢一個假突破回測係一個短線嘅回調，呢一個假突破回測係一個短線嘅回調，係啦，落到嚟 support 度，咁佢要尋找一個阻力，依家連最近嘅呢一關去睇佢都係阻力，即係阻擋唔到佢下跌，係啦，即係而家佢其實個下跌係都一個上升係比較強，呢一個區間啦，呢個阻力區間啦，係啦，咁呢個驗證我依家連前頂都收復埋啦，除非抽完上嚟急插落嚟，係啦，洗多次咁樣做一個雙頂落，係啦，因為呢度下方有流動性嘅，咁同埋佢都真係破咗個楔形嘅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走勢，因為佢而家係一個震盪，你可以理解佢為一個係橫行震盪，佢都可以再收復向下走，佢係有呢個可能性啦。咁樣睇有我都指示咗呢啲位置係啦，咁因為我目標係睇呢度，咁佢都上咗去短線嘅一個假突破回測上咗去啦，都係一個呢一個假突破回測一個回調，但佢去唔到目標位，咁落翻嚟，咁唔緊要，可以等下一個機會。咁有方面我有講過，之前就做咗一個收窄三角形嘅區間啦，係啦。咁點解向上做咧？就係因為橫行底即係阻力，就向上嘗試揾向上做嘅操作啦。咁依家佢破趨勢線啦，咁樣去睇佢就應該會向下回調，係啦。破趨勢線嘅時候一個調整啦，向下嘗試就揾向下嘅操作啦。咁樣有就可以去啲細啲嘅攤分睇有冇啲向下操作，跟住就最近嘅支撐位置係呢啲底，係啦，呢度有一大紮支撐，咁佢就應該會掃落去啦。咁跟住比特幣都好強勢，佢守得住呢個底部，係啦，呢個底部佢守得住啦。我都有講過，睇翻大少少，之前做個旗形下跌啦，跟住呢度有個旗形啦。然後呢度嘅阻力，佢而家收復咗47,000呢條阻力線嘅時候，企翻喺上方，其實可以向上諗，可能會處一個牛市嘅階段。係啦，因為如果大家去睇翻周線圖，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調整嚟嘅啫。我只咁講，佢係睇翻前頂呢啲調整可以上，佢係真係有潛在回報。月線圖、周線圖係再上挑戰上去嘅，咁呢個太遠啦，講唔到。咁就睇翻近少少，就通道頂部先，第一關通道頂部先，就咁樣留意翻。然後佢琴日係啦，琴日有講過佢急跌落嚟，跟住回調力量弱嘅，係啦，即係呢一個位彈咧係弱嘅。咁但係佢而家做一個震盪收復咗，向上突破，係啦，一路向上衝㗎啦。咁樣以太幣都一樣係向上啦。咁我哋揾翻啲支撐阻力位置先。以太幣都係一個震盪型通道啦。咁佢比比特幣早收復咗呢個前底嘅位置。咁下一關阻力係26,000點啦，唔係2600點啦。跟住就睇翻細少少，佢踩翻住呢啲位嘅時候，
有提過，大家可能可以向上操作啦，回踩前頂係啦，未破呢個位可以向上操作啦。咁琴日有話佢跌翻落嚟，有啲弱勢嘅走勢，有機會繼續向下穿，咁但係佢守得住，依家就向上衝咗，咁就支撐位置就睇翻2170點，係啦，2170點。咁之前就有講過呢度可以嘗試向上組啦，唔知有冇朋友就一齊向上操作。咁呢注我仲 hold 緊嘅，係啦，呢注我仲 hold 緊。個原理同大家 recap 下點解，因為回踩翻之前支撐位置啦，向上突破，跟住 lower time frame 嘅時候破一個短期嘅慣性，做一個調整嘅時候咧，再 lower time frame 再細啲嘅框架，佢個震盪區間都突破埋，係啦，即係再 lower time frame佢都係一個轉勢，即係一個下面一個轉呢個一個回調轉勢啦，再呢一個轉勢啦，咁就喺呢度向上做，只是守呢個底部，咁佢冇打到嘅，咁就而家向上係啦，就有大概1:3嘅回報係啦，就咁咯。依家就咁就今日係咁多先。如果大家鍾意可以subscribe 俾個 like 同埋有咩可以留言，因為我係不定時，我唔知幾點會出片嘅，咁就大家可以訂閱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個鐘仔係啦，睇翻大家可以留意我啲片啦。多謝大家。